我叫子瑩，咁我而家啱啱就畢咗業啦。咁我自細咧其實就喺教會裏邊成長喎，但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即係我跟媽咪返聚會，因為媽咪都係基督徒，但係其實我對神咧並唔確信，我覺得同佢嘅距離係好遠，我覺得咧同佢係經歷唔到佢嘅，所以咧其實我基本上都唔會開聲禱告，因為我覺得我冇啲咩可以同呢位神講。同埋我都覺得咧喺教會以外人生咧係一定會更加精彩，所以去到高中嘅時候咧，我就以讀書為由啦，考 DSE 啦，我就唔再返聚會啦。咁上到大專日子其實都好精彩喎，咁我識咗好多嘅朋友啦，同埋我都參加好多學生會嘅活動啦，咁一齊去搞 O-Camp 啦，搞比賽啦，同埋好多唔同嘅學生活動。我覺得咧同一班人可以一齊奮鬥係好熱血、好精彩。同埋我覺得有陣時咧，我哋仲會可能喺學校留到通宵唔瞓咁樣去預備。我覺得咧係好開心，能夠同一班人咁樣一齊去又玩啦，一齊預備啦，好似好有意義咁樣。但係咧，每一個活動咧都會有完結嘅時候，可能我預備嘅係半個月啦，或者長嘅半年。但係當完結嗰一刻咧，我覺得好空虛。我覺得突然之間一下子就完咗，我唔知道下一步咧，我應該再為啲乜嘢去奮鬥。我唔知道，就好似我人生好似冇咗一個再奮鬥嘅目標咁樣。同埋咧，我喺大專嘅生活裏邊都識咗好多朋友，我都同佢哋出咗好多嘅唔同嘅 gathering 啦，同埋成日都會嚟唱通宵 K 啊，可能去打牌啊、飲酒啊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基本唔識打牌，但我都會去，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唔想同人哋係唔合群，我唔想自己一個，因為我好怕孤單，我好怕人哋覺得即係你唔一樣，所以我都會繼續同佢哋一齊去飲酒啦，去打牌咁樣。但係漸漸咧，我都發覺其實我心靈係好，即係有好多空虛嘅時候，我都仍然係好。雖然我有咁多嘅朋友，我仍然係好怕孤單。我試過好多晚咧望住電話裏邊好百幾個人名啦，我都冇辦法打俾佢哋。唔係我冇嘢可以講，唔係我心裏面冇嘢可以同佢分享，而係我覺得我好驚佢哋知道真實嘅我，知道一個唔識得打牌嘅我咁樣，我好驚咁樣啦。即係唔係唔識得打牌就冇朋友，即係我覺得係佢哋唔會中意真實嘅我咁樣。回望過去一啲咁嘅日子啦，看來好似好精彩嘅日子，好豐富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記唔起真正令我快樂嘅嘢。但係回想到我細個返聚會嘅自己，我諗到我細個聽嘅信息咁樣，所以我好想，我覺得我應該要返返去呢位神面前，我唔應該再咁樣落去。都好感謝主啦！喺上年嘅7月29號咧，我返咗嚟呢個家嗰度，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重新認識呢位咁愛我嘅主耶穌。我記得喺嗰一日咧，我參加咗一個聚會，嗰度係講關於神嘅真實咁樣。其實呢啲嘅信息咧，我由細到大已經聽神嘅創造啦，神有啲咩證明有神咁樣，基本上我都識背。但係我嗰刻聽嘅時候咧，就感覺係好似當頭棒喝咁樣。我發現原來呢位神咧唔係真係知識上面嘅認識咯，係真係可以經歷到。我記得咧完咗聚會之後咧，我同我妹妹啦，因為係我妹妹帶我翻嚟嘅，咁同埋一個姐姐傾偈啦。咁我係咁喊，跟住因為我真係好經歷到佢好愛我，同埋佢好似佢係同我講話，我從來都冇放棄過你，即使你流浪咗咁耐，都等緊你。咁翻到嚟之後咧，最大嘅轉變係我多咗好多同弟兄姊妹啦，或者個人親近呢位神嘅時光，我覺得好快樂，因為只要真係親近佢、認識佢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可以得到回應，佢真係會同你講説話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下一張係呢個彩虹，係我有一次咧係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去親近呢位神啦。咁我係帶住一個好唔在狀態心情去親近佢。我係因為一啲事好煩惱咁樣，但我覺得我唔可以咁樣，我一定要翻到佢面前。
咁當我禱告嘅時候，即係我見到個天咧都係好灰嘅，好似我嘅心情咁樣，好灰暗咁樣。但係每當禱告嘅途中啦，再望個天嘅時候，就好似光少少，就好似佢同我，即係好似鼓勵我咁樣。咁到禱告完咗之後咧，我就見到呢個彩虹啦。一開始我都以為我睇錯，跟住我影咗張相，跟住再睇真啲，係真係有個彩虹。跟住我就覺得好開心。我覺得係佢真係同我一齊走過唔同人生嘅階段，任何嘅問題咧都可以靠佢可以跨過。我覺得好快樂，能夠人生有佢咯。咁喺而家喺教會生活裏邊咧，我覺得好有意義同埋精彩，同以前好唔同。我好多時候會同弟兄姊妹一齊去屋邨度傳福音啦，去陪啲小朋友玩，就算可能玩啲好簡單嘅集體遊戲咧，都可以好開心。同埋有陣時又會去即係星期日做一啲幼兒班嘅義工導師啦，都係好開心。設計啲遊戲俾小朋友玩咧，見住佢哋一個個好快樂嘅樣咧，我就諗翻起我細個喺教會成長嘅自己。我覺得能夠由細個嘅時候咧喺教會成長好幸福，同埋諗翻起自己嘅經歷咧，能夠翻返呢個家度都好幸福。所以我好想佢哋每一個咧都有細個嘅時候就認識經歷神，因為只有認識呢位神咧，先能夠有一個好快樂嘅人生，同埋人生先可以枉過。我今日分享到呢度，都希望咧在座嘅每一個你咧都能夠相信佢，經歷佢喺人生裏面咧好厲害嘅改變。